養植物真係激死人啊！羅綠葉黃到好似秋天落葉咁，番茄種咗10日，連芽都冇出隻，好唔容易有啲根生翻出嚟，拎出嚟居然全部都爛晒。直到我揾到呢個救命嘅神器啊，就係呢個小白樽納米植物營養液，效果勁到飛起啊！試咗一次就窒住咗，用法超簡單，直接滴喺水度或者滴喺啲泥度就得，每次幾滴，1個禮拜1到2次，完全唔使記住要點用啊！呢盤長春藤好似同之前另外一盤咁，塊葉謝晒，我先至滴到2到3隻咋，而家塊葉比另外一盤綠得多啊，連根部都比另外一棵白淨，呢個分別真係好大。究竟話係咩原理？其實就係裏邊嘅納米分子一邊吸收陽光，一邊開始做功，一邊殺死土壤裏邊同埋水裏邊嘅細菌同埋真菌，咁就唔會爛根啦。一邊將營養送到根部，再傳到葉片果實嗰度，植物點會生得唔好啊？無論你係養盆栽定係喺屋企種菜養花，一定要試下呢個啊！而家我哋屋企所有植物都用緊佢，就連街坊都問我喺邊度有得買。依家佢哋仲話有50萬個試用名額，有需要嘅街坊隨時聯繫佢哋喎。